大家都知跑步係練心肺、練腳力，但我想問大家個問題：如果你有一架法拉利嘅引擎，但裝喺架生鏽嘅前七上面，你敢唔敢踩盡油門？好多跑手可能包括熒幕前面嘅你，目前面對緊嘅樽頸，其實唔係你個引擎唔夠力，你嘅氣可能好好，意志力好強，問題係你個底盤鬆咗。我今日叫大家唔好盲目咁跑，意思唔係話你睇唔到路，而係你無視咗身體發出嘅弱數據。當你每一步落地，膝頭都隱隱作痛，或者跑到後半程，條腰開始又酸又痛，甚至好想跪低。呢啲唔係因為你唔夠努力，而係你個身體結構已經支撐唔住你嘅意志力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Running Rex。今日條片，我想同大家了解下關於工程學嘅邏輯，由診斷問題，然後作出針對性訓練，最後驗證成果嘅流程。喺運動科學入面，點解咁多人都堅持金字塔訓練模式，同埋邊一個分析指標先係你真正要修復嘅第一粒螺絲？如果你唔想製造咁多垃圾跑量，唔想咁容易受傷，我誠意邀請你睇埋落去。大家知 AI 跑姿分析 App 嘅正式版預計會喺農曆年後第2個禮拜同大家見面。今次你唔會淨係收一堆冷冰冰嘅數據，我哋會幫你做一次全身掃描，針對有潛在問題嘅指標提供傷患預警。全新嘅報告仲有埋視覺化骨骼圖，由每一項指標嘅現狀到 AI 教練嘅診斷建議，全部一目了然。首先講診斷，好多人以為跑步數據就係睇配速 pace 同心率 heart rate， 其實啱唔晒，呢啲都係結果，唔係原因。如果你想冇傷冇痛又跑得快，你要睇嘅係結構數據。試想像下你跑緊步，單腳落地嗰一刻，你成個人嘅重量加上地面反作用力，全部壓喺一隻腳度。如果你個髖關節，即係大髀同盤骨連接嗰個位，唔夠力鎖緊你個盤骨，就會向一邊跌。呢個現象專業術語叫骨盤掉落 （pelvic drop） 或者 Trendelenburg sign。一旦出現呢個情況，就等於架車個避震壞咗，個車架就會歪埋一邊。結果係點？你個膝頭要向內扭去，就個角度，你條髂胫束就會被拉扯。研究指出，髖外展肌群無力係導致自股關節疼痛綜合症 （PFPS） 同 IT band 痛嘅主要元兇之一。所以所謂嘅弱數據唔係話你跑得慢，而係指你嘅髖部穩定性指數太低，佢正係你個底盤最重要嗰粒螺絲。如果你診斷唔到呢樣嘢，繼續去衝圈練間歇，就等於架車底盤都未整好，你就去改裝副引擎，最後當你一踩油，架車一定散晒。講到呢度，如果你覺得，咦，好似講緊我咁喎，長課後段我真係越跑越歪，咁我有個消息想帶俾大家，我哋正式發出跑手召集令，28日核心改造真人 show。呢個改造計劃唔係要你盲目操練，我想邀請你參與一個為期28日嘅實驗。如果你想解決呢個底盤問題，可以發電郵話我知，我已經準備好，電郵地址就放喺下面描述欄。過完年之後，我哋會開始收集參加者嘅跑步影片，並進行篩選。我哋先幫你做一次深入嘅弱數據分析，睇下你個底盤係咪鬆咗。之後我會為你設計一套針對性嘅28日核心訓練課程。目標好簡單，唔使你刻意去跑多啲，甚至跑少啲。但我哋要用呢28日將你粒螺絲擰反緊。記得名額有限，因為我要親自睇數據。有興趣就 send 電郵話我知。返嚟正題，揾到弱點之後，點樣訓練去修復？好多人對金字塔訓練有個誤解，以為只係講緊慢跑同快跑嘅比例，即係80%慢跑，20%快跑嗰種強度分佈。冇錯，嗰個係心肺嘅金字塔。但我今日講嘅係身體能力嘅金字塔。喺好多運動員訓練哲學入面，呢個金字塔係咁分嘅：最頂層係速度、爆發力，中間嗰層係技術，
例如步頻、落地角度，最底層就係核心控制。點解咁堅持要由底練起？因為物理唔會呃人。2009年有研究做過實驗，揾一班跑手做6星期核心強度訓練，結果發現佢哋並無練多咗跑，但佢哋嘅5000米成績快咗。點解？因為佢哋嘅軀幹穩咗，減少咗多餘嘅晃動，跑步經濟性提高咗。即係話同樣一滴油，佢哋行遠咗。如果你個底層髖部穩定，唔夠闊，唔夠穩，而你強行去練中層嘅步頻或者頂層嘅速度，你個金字塔就隨時會冧。所以修復訓練唔係叫你去跑多啲、跑快啲，而係叫你還原基本步。針對弱數據嘅修復，可能係一啲好悶嘅動作，例如單腳企、傍式開合，或者針對性嘅單腳硬舉 （single leg deadlift）。你要將呢個底盤鎖死，等你嘅大腿力量可以100%傳送落地面，而唔係被鬆散嘅骨盤吸收咗。最後一步係驗證。好多跑手做完訓練，覺得感覺好似好咗，但感覺係會呃人嘅。你需要客觀嘅驗證。當你做完針對性嘅髖部訓練之後，你要返去條跑道，用返同樣嘅配速跑一段。呢個時候你要驗證嘅唔係有冇快咗，而係核心有冇穩咗。你可以留意2樣嘢。第一，觸地時間嘅平衡。如果你個底盤調反正，你左右腳觸地時間應該會趨向一致，唔會再有長短腳。第二，能量回收。當你髖部鎖緊，你會覺得落地嗰一下係彈反上嚟，而唔係坐咗落去。如果數據顯示你嘅左右平衡改善咗，痛楚消失咗，咁先代表你個由診斷到訓練嘅流程係成功嘅。之後你先好去諗加強引擎，去衝速度。呢樣嘢就係我頭先所講嘅工程師邏輯。總結嚟講，唔好再做盲目嘅跑手。跑步其實係一個不斷揾錯處同修正嘅過程。我知道講理論大家都明，但要你自己睇自己跑姿真係好難。你需要一面鏡，甚至係一面有數據分析功能嘅魔鏡。如果你想實踐今日講嘅嘢，想知自己個髖部穩定指數係咪合格，我哋設計咗一個工具去幫大家。你可以用下面連結個 app 免費試用。佢嘅原理就係利用 AI 幫你捕捉跑步時嘅關鍵動作，將我頭先講嘅感覺轉化做弱數據。你自己試下分析先，睇下個結果同你想象中有冇出入。至於點樣根據呢份報告去制定詳細訓練，我哋過年後會推出正式版本，到時會有更詳細嘅深度報告，同埋我頭先提到嘅28日針對性訓練營功能，直接將解決方案塞入你手機。但而家你最重要係踏出第一步 ，check 下個底盤先。記住，長跑唔係鬥快，係鬥邊個可以無傷咁跑到最後。Keep running！